咧又介紹邊間咧？大家望一望呢度，係其中一個最新嘅輕鐵站啦。呢個輕鐵站嘅名咧就係 Quarters 啊。頭先我哋影俾大家睇，因為今日咧我就帶嚟大家食一間係最近地鐵站嘅茶餐廳，有好多種嘅嘢食啦，又有茶餐廳有奶茶飲啦，各樣啦，就係呢一間啦。影埋少少先，係啦，呢一間咧叫七喜小食。咁你 search 英文啦，當然就係叫 Double Greeting Wonton House。係啦，大家原諒我啦，又失手啦，唔記得開聲啊，冇辦法啦，我補翻個聲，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叫咗咩嘢食啦。第一樣咧就係咖喱牛飯啦，最前。跟住咧，我哋叫咗一個海鮮炒麵啦，脆脆嘅麵底，非常之好味噶，我哋試過晒噶，4個人。跟住咧，斑腩豆腐煲，同埋斑腩豆腐煲隔籬咧就係我哋嘅艇仔粥。最後我手上呢杯咧就係香香滑滑嘅奶茶啦。咦？邊位啊？係老闆娘行過嚇一嚇我添。好啦，咁啊，我哋嘢又食完咧，其實我就揾到今日呢間七喜鋪頭嘅負責人啦，紅姐。係啊，李雅芝，係啦，從小見到大嘅。係啦，即係我哋講陣間個，即係點解我會揾阿紅姐先啦？咁不如嗱，今日其實個主角我想介紹呢間鋪頭嘅，咁啊七喜嘅，咁不如我即係都俾好多譬如有興趣嚟 Edmonton 住啊，或者係想揾下周圍中國嘢食啊，有冇邊度有啊？有嘅，咁頭先我都即係出面影咗啦，咁啊呢間鋪就正喺個站隔離啦，其實好方便嚟嘅，揸車去出面有好多車位嘅。冇錯，係啊。咁好，不如我哋就講下少少先啦。好啊，即係譬如你好啊。你幾時嚟到Edmonton？其實都屬於係老華僑啦嚇，差唔多1993年左右，1993年咁啦，32年嘅啦，差唔多。即係起碼呢一度最凍嗰陣時，而家暖翻係經歷過。哦，絕對，即係嗰個氣温相差同以前嚟講爭咗好遠啊，起碼10度，少咗10度。咁你早期你係點解嚟嘅？即係嗰陣時係讀書啊，揾嘢做啊，定係？啊，其實唔係嘅，當時我哋嗰個時期咧，啱啱最興就係跟父母移民啊，咁所以即係跟住阿媽，跟住爸爸一齊咁過嚟咯，咁樣樣即係逢係未結婚嘅子女都可以，當時嚟講個條件就係可以跟住父母一齊過嚟，即係起碼全家人。係啦，咁當然前提下我有家姐嚟咗呢度先啦，咁所以先有條件可以即係將即係搭腳石，再加上佢即係試下個環境先。係啦，咁樣樣。咁啊嚟到開頭嘅感覺就係嗱，我其實係讀完書咁啊，開頭嚟到就係跟屋企，咁啊應該未做嘢，即係開頭嚟讀書咁啊，係咪？其實都唔係啦，當時嚟到嘅時候年紀都大啊，咁樣開始要出嚟做嘢啦。係啦，咁父母都要我照顧，咁所以都冇機會可以讀得到書。咁當然即係讀下夜校咯，即係一路做嘢一路讀咁樣樣。呢度都好多，其實呢度都好。以前讀啲 ESL 讀下咁樣樣個學習下啦，咁所以一路都即係唔係好好，英文都唔係好好嚇。不過只不過唔緊要，真係唔緊要。係啊，生存到咁耐，exactly 係啦。咁你開頭譬如英文啦，我開頭英文其實都唔好嘅，即係嚟到去啲商場啊，即係即係始終香港唔係成日用啊，即係要啲時間啊咁。冇錯。咁你嚟到用咗幾耐時間？又點解做到餐廳嘅？即係做咗入咗係咯餐廳。即係當時嚟講我懶啊，咁我覺得做工廠咧，即係唔係幾適合我。咁我覺得即係咁做下餐廳，做下
嗰啲侍應啊，係咁即係工作時間短咗，但係咧即係人工啊，因為佢有小費嘛，人工咧咁包埋咧，其實比工廠要好。係咁所以當時就係一個咁懶惰嘅諗法。唔係，同埋因為都啱嘅，小費呢一樣嘢咧，係啊，其實喺加拿大咧係普遍噶嘛，同埋就真係嘅我即係都曾經即係啦，嗰個小費就真係，譬如有陣時做緊嘢嘅學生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就真係小費嗰個部分咧，真係個都多過人工。係啦，嗰時好簡單嘅啫，思想就係咁諗咯。咁啊做一路做餐館。係啦，一路做落嚟都即係覺得都OK 嘅喎，咁即係揾到食啦，係咪最緊要揾到食咁樣樣？咁同埋即係面對咁多種唔同嘅客人啊，即係自己會即係增進咗好多見聞啊。咁我又中意同人哋傾下偈啊，同人哋交流下，咁即係從中都即係識到好多唔同階層嘅人啦。咁即係都好有幫助㗎。即係我覺得即係一個即係香港咧，即係大家都去過，有好多好出名啦，即係話好出名嗰啲咧，態度咧都係出名，有啲好出名差嘅，我都去過好多個。咁但係真係其實我嚟到咧，我都係即係你啲員工啊，即係啲服務，起碼即係都過嚟問下嘢，好快脆。頭先出餐我哋都10分鐘出晒咁多樣，都唔使10分鐘嘅，其實都好快出晒。一出餐呢一樣嘢快咧。呢個係我哋呢個餐館嘅特色嚟嘅，即係服務啊，同埋快捷啊，出餐快啊，係我哋嘅特色嚟嘅。係同埋都好食，冇錯啦。喺你叫食40幾年嘅歷史啦，所以即係話係好多人認識，同埋都有一班好嘅，即係好熟客、忠實嘅顧客嚟。即係如果嚟得Edmonton 耐啊，頭先講即係可能早期嚟嗰批咧，都一定識出係呢間嚟到就全部啲嘢順暢晒啦，打開門做生意啦。咁而家你係你自己一個人打理晒成間鋪定係點樣？基本上都係由我去主理啦。咁當然我屋企人啊，例如我先生啊，咁都會喺廚房後邊，即係佢就做廚房。係啦，即係幫輕下基本上係即係睇住嗰個運作，係啦咁樣樣。咁即係希望能夠保持嗰個出品啊、水準啊，都一樣好似以前一樣咁樣嘅運作啦。OK，咁嗱呢間鋪咧，咁我都即係想即係大家都即係幫下，因為都係啲小本經營啦。咁但係小本經營當然咁嚟到你哋嘅即係做呢間鋪，你想做到啲咩俾個客人咧？當然啦，而家即係你知啦，百物騰貴係咪？即係好多嘢都係通貨膨脹啊、上升啊嗰啲，你都即係有時即係好無奈咁。但係咧，站喺我哋立場咧，盡量即係能夠保持嗰個價錢啊公道啊，盡量都唔會暫時嚟講都唔夠膽，即係點樣提升我哋嗰個食物嘅價錢啦。即係個質素同埋價錢合理啦。係啦，大家合理啦咁樣，希望即係嗰啲廣大顧客都繼續支持咁樣嚇。咁我哋會盡量保持嗰個水準啊，出餐嘅速度啊，服務啊，服務態度啊，咁樣即係維持不變咁樣。希望可以令到顧客啲好嘢食。係啦，繼續煮多啲好嘢食俾廣大顧客咁樣，希望佢哋滿意咁樣咯。好啦，咁今次啊多謝你咁啊，呢間咧就絕對係其中一間係性價比高嘅。我會叫做茶餐廳，即係雖然我話叫茶餐廳，但係咧你哋一定要親身嚟睇下佢嘅餐牌係好多嘢食，炒粉麵啊，其實好多時人哋嚟或者嚟睇波啊夜晚啊，或者附近你嚟得夜咧都可以好多啲你當宵夜啊買外賣各樣都好多選擇嘅。咁好啦，咁今次咧就訪問完啦，咁啊下次再揾第二間餐廳嘅俾大家介紹啦。好啦，拜拜。拜拜。哎呀〜